佢叫鄭柏賢，係我嘅同班同學。佢讀書好叻㗎，中一到而家都 keep 住考到全級頭10名，係老師眼中嘅高材生。不過佢份人好 I 㗎，lunch time 鍾意自己一個人睇書，一個人食飯。聽隊長講，佢從來都未拍過拖。Sorry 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有冇整親你啊？唔該晒你啊，鄭柏賢。秘密像星光在夜空裡閃，成長的路上誰不孤單，理解是彼此給予的勇敢，在錯與對中找到答案。佢係曾子柔，係我哋班嘅班長，亦係排球隊嘅隊員。唔知係咪食得多朱古力，佢俾人嘅感覺真係好甜，所以好受同學歡迎，特別係同級嘅男同學。曾子柔，專心啲，睇準個位先好救波啊！頭先整跌咗你個飯盒，嗱，當冇數啦。唔使啦，我嗰罐呢？隊長，罐綠茶係俾平時教波咁辛苦，請我飲罐嘢都得啩？喊咩啊？曾子柔，你都早啲返屋企唞下啦。成長的路上誰不孤單，理解是彼此給予的勇敢，在錯與對中找到答案。其實呢啲嘢你叫其他人做咪得咯。做隊長嘅平時出下力，班細嘅先會服你嘅。係啦，頭先曾子柔同你講咩啊？傾無聊嘢啫嘛。你成日避開其他人，淨係肯陪我，我明嘅。不過其實我心裏邊已經抹波啦，仲玩？仲未走嘅？你兩個夠未走啦，我嚟還返個網㗎。啊係喎，星期六得唔得閒啊？附近開咗間新咖啡啊，不如一齊去食啊！得我同你啊？阿賢，你都去㗎係咪？唔出聲都 OK 㗎啦。咁一於星期六12點半啦。
你覺得曾子由點啊？咩點啊？唔知點解，我呢排成日都諗起佢。 Sorry 啊，遲咗少少。唔緊要，嗌嘢食先啦。鄭柏賢，你係咪落緊單啊？幫我加個牛肉芝士 burger。IG 好多人都話好食㗎。你都幾識食喎。呢啲嘢梗係上網睇定㗎啦。哇，係我中意食嘅朱古力 pancake 啊！你都幾細心喎。網上啲人話好味，咁咪叫你 share 咯。呢份你嘅。秘密像星光在夜空里閃，點解會咁嘅？成長的路上誰不孤單，理解是彼此給予的勇敢，在錯與對中找到答案。由細到大，我都有種特殊嘅能力，只要掂到人，就知道對方以至其他人嘅心入面諗緊咩。點解會咁嘅？頭先嘅心聲唔係浩龍，係柏賢。其實你中意啲咩，我都知。點解佢會咁了解我嘅？我好想接近你，但係我唔敢。如果係真嘅，點解你平時對我咁冷淡，成日都好似想避開我，但係對浩龍又唔係咁啊？佢額頭上面嘅印記係點嚟嘅呢？鄭柏賢，點解你唔敢接近我啊？藏在心底的一片緣，不敢說出口的秘密分為雲，眼神交匯那瞬間的青春，青春像風輕輕吻。聽緊咩歌啊？呢首歌阿賢好鍾意㗎。點解鄭柏賢成日自己一個嘅？佢好似唔鍾意同女仔玩咁嘅。性格問題啫。其實你哋係點識㗎？小三嗰年同班，我哋又住埋同一條村，玩玩下就熟咗啦。點解佢同你一齊嗰陣個感覺咁唔同嘅？你唔係好似其他同學咁，以為我同阿賢係一 pair 係嘛？唔阻你溫書啦，俾返你。之後，我鍾意。成長的路上誰不孤單，理解是彼此給予的勇敢，在錯與對中找到答案。陣間班際接力賽，我哋一定唔可以輸俾 B 班。唔會啦，我哋 A 班有你同曾子柔喎。今年由我嚟跑第一棒，先攞個頭威。到時候記住同我哋打氣啊！
參加班際男女混合接力嘅群學，識得到運動劇集合。比賽將於1分鐘後開始。On your mark. Get set. Go. 子柔，小心啊！秘密像星光在夜空里闪，成长的路上谁不孤单？理解是彼此给予的勇敢，在错与对中找到答案。痛唔痛啊？擦傷少少啫，冇咩事。好在你喺度，先冇俾人發現。係真㗎？係咪嚇親你啊？佢一掂到女仔就會咁噶啦。原來你一早知嘅。你可唔可以幫我保守秘密？我唔想啲人當我係怪物啊！原來呢個就係你唔敢接近我嘅原因。你係咪同其他人一樣會當我係怪物啊？我係咪唔應該存在喺呢個世界？唔係咁㗎，呢個世界唔係好似你諗咁差㗎。你仲未答我咩啊？你覺得曾之柔點啊？你係咪鍾意佢？係噶，你唔追咁我追噶啦。可能佢鍾意你，唔鍾意我咧。其實根本都唔到我揀。咁你鍾唔鍾意人先？看着你的眼神閃爍星辰，每一個笑容都帶着靈魂。我唔想佢俾人追住。我約咗佢星期日去小酒館，約埋你啦，一齊追啦，邊個追到都唔可以反面噶。
點解魔鬼魚成日都笑嘅？係鼻哥窿嚟㗎。我去買少少嘢飲啊，你哋睇住先啦。呢隻就係白化咗嘅海龜啊？係啊，全球每100萬隻先有一隻因為基因問題而白化，所以都好罕有。其實你就同佢一樣，雖然外表唔同，但係都可以同其他人和平相處。真係可以咩？有時覺得自己係怪物嘅，可能係你自己咋，起碼我唔覺啊。可唔可以做我女朋友？希望你唔會嫌棄我呢個怪物。可以啊，我想做你女朋友。柏妍，你喺我心入面永遠都係獨一無二。你在我心中是獨一無二，無人能替代你溫柔的眼神。世界再大，我只要有你陪伴，你是